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gel 啊，今日又帶大家嚟到星河湖山春曉啦。呢一個則咧係89方嘅3房2廳2衛，呢個戶型就真係無敵啦。首先我哋先從門口開始睇起啊。入戶門嘅呢個位置左手邊咧，亦都係可以參考佢咁樣做一個正面嘅櫃啦。右邊半開放式嘅廚房，亦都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，係非常之實用噶。其實89方可以做到 U 字型廚房，戶型其實非常之少嘅。雪櫃位咧一樣係留翻喺我哋呢邊正面嘅櫃呢度啦。餐廳位置佢就屬於中規中矩，大概係可以放到4到6人嘅餐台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而家放嘅凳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大噶。咁可以轉身睇到我哋呢個位置餐客廳，睇唔睇到佢個開間好大呢？其實佢係 book 咗一間房噶。一樣係做咗一個3廳嘅設計，咁呢一個房咧位就係到呢一個位啦，到我哋 sofa 嘅呢個邊位嘅，咁我哋呢邊可以做成一個會客廳啦，或者係茶室都冇問題噶。咁星河湖山春曉最新嘅呢個設計咧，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亮點嘅，佢所有嘅戶型咧，第一間房都係喺個客廳隔離，咁我哋可以選擇 book 咗佢變成一個3廳嘅設計啦。仲睇埋陽台位置，佢呢度所有嘅戶型都係陽台會係房間連接埋我哋嘅客廳嘅，而且佢呢個牆都係可以 book 咗佢。如果你話將成個餐客廳推出去，然後做一個大落地玻璃，你同人哋講話你而家住緊80零方嘅單位，講都冇人信啦。呢個客廳起碼85方以上先至會有咁大嘅空間啦。咁再睇埋我哋休息區先，休息區分佈咧就剩低嘅2間房啦。呢一個戶型其實會比較適合一啲養老㗎，咁一間房咧就留俾朋友仔啦。咁另外主人房就係我哋自己去住啦，係嘛？依然係做得好好嘅地方係一樣廁所位，佢係冇對住呢個床位㗎。客廁同埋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嘅大細咧，幾乎就係差唔多㗎啦。咁同埋啦，89方佢一樣幫我哋做咗一個270度嘅採光面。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噶，最新規嘅產品啦，80 cm 嘅飄窗位置啦，坐喺呢個位置真係好正噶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呢，真正2萬蚊首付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噶。雖然佢要27年先收樓，不過唔緊要啊。而家有個新嘅 promo， 如果你買咗3期嘅呢啲單位，2期你可以任揀一個單位俾你免費住到我哋3期收樓為止。咁如果屏幕前嘅你哋對星河湖山春曉嘅呢個項目都感興趣嘅話，歡迎係 contact 我啊！